大家好，又係我阿 Sam。Hi，我係 Felix。好，我哋接翻上一集講解如何開始訓練猛禽啊，繼續有請 Felix。好嘅，咁上一集咧就講到我哋點樣通過減磅同埋頭嗰幾日咧減低呢個餵食咧，嚟到令呢隻猛禽對我哋有信心啦。係。咁慢慢咧，佢餓到哇已經發瘋嘅狀態嘅時候咧，佢就唔理3721咧，一見到你個手套揸住嘢食，佢就撲上嚟，哇狼吞虎咽咁樣撕啦。咁到咗呢一步嘅時候咧，佢就會即係慢慢成為一個習慣啦。佢知道呢個人咧會餵我嘅。咁依家你就會記錄低呢一個體重，其實你每日都記錄嘅。咁依家你會特別留意呢個體重，因為你知道如果譬如我呢一隻蒼鷹，佢正常嘅體重係1500克，我依家將佢減到1200克咧，咁其實呢個舉例啦嚇，可能未必會減咁多啦。因為咁係20%，其實係好多㗎啦嚇。咁因為方便啦，我就講到1300啦。但係正常嚟講咧，如果你1500克咧，你可能減到1300克咁嘅話，200克咧咁已經夠啦。即係你要視乎嗰個猛禽啦，同埋視乎嗰個品種而定嘅。咁通常嗰個猛禽，如果佢本身係越大隻越重磅嘅話咧，你咁樣慢慢減磅係比較安全嘅。如果一啲小型嘅猛禽，譬如紅隼呢個 Kestrel 咁樣啦，咁你嗰個減磅你就要做得好精準啦。如果唔係咧，你分分鐘餓死佢嘅。咁樣所以一般如果係新手玩嘅猛禽咧，咁通常係會玩一啲比較大隻啊，比較易訓練，比較 hardy， 比較易訓練，比較襟捱嘅，係啦，譬如綠翅鷹啊、紅尾狂啊，呢一啲咁嘅猛禽啦，同埋佢唔係咁惡啦對人。咁如果你玩蒼鷹嘅時候，你係需要有一啲經驗你先可以玩咧，因為蒼鷹惡，同埋蒼鷹咧佢神經質啦，同埋佢速度好快，反應好快。咁你嘅反應要配合翻佢咁樣嘅程度，你先可以摸得到佢嗰個性情嘅。咁當我可以知道，譬如佢依家1500克正常體重，我依家減到1300，哇！佢已經有一個好強烈嘅反應，一見到我手套揸住嘢，佢哋衝過嚟嘅時候咧，咁我依家可以增加佢呢個叫遠嘅距離。所謂叫遠就係訓練 recall，訓練佢 come，訓練佢飛過嚟啊。咁其實由呢一步，佢只要佢一見到我，佢個反應好快咧。其實你由1米一日咁樣去增加咧，你可能3日嘅時間咧，佢已經會由1米飛10米嘅距離㗎啦。即係話佢依家離開我10米嘅距離喺個鷹架度啦，我俾佢綁一條好長嘅繩啦，我喺10米以外舉起我嘅手套揸住食物嚟叫佢啦，咁佢就會飛過嚟10米以外咁樣嚟到食我手套上邊嘅食物㗎啦。咁當我訓練到呢一步嘅時候，我點樣去知道我依家呢一隻猛禽我可以自由放飛佢，佢唔會走咗去咧？咁因為依家譬如我訓練咗大概10日咁先算啦，訓練到佢可以拖住繩飛過嚟10米啦。咁但係我都係喺我屋企啊呢一個花園嘅範圍訓練㗎嘛。咁好啦，我第2日啦，依家我減到佢1300克啦。我聽日我特登會帶佢揸車去一個佢未去過嘅地方，因為陌生嘅地方，可能離屋企幾百米或者幾公里嘅。總之呢隻猛禽未去過啦。而呢個地方可能有少少干擾啦，會有啲車咁樣啦。跟住咧，我亦都綁翻起佢啦。但係我第一次叫佢咧，可能會翻一個短嘅距離，可能係3米嘅距離啦。我會睇佢咁樣嘅反應。依家我轉咗一個環境啦，佢依然係同一個體重啦，1300克啦。如果咁樣我叫佢咧，佢即刻過嚟嘅話，佢即刻飛上嚟嘅話咧，我就知道我1300呢一個體重咧，佢係可以自由放飛都安全啦。
咁但係如果佢呢個體重我一轉環境咧，佢慢咗喎，佢唔係即係有反應喎，佢坐喺度唔喐喎，我要咁樣一路叫佢好耐嘅時候，可能2-3分鐘咧，佢先飛過嚟，甚至乎冇反應喎，咁我會再減啦，可能會再減多30克啦，即係到再聽日咧，佢由1300跌到1270啦。我又再去到第3個佢唔識嘅地方，又係一個完全陌生嘅地方啦，做翻同一樣嘢啦。好啦，依家佢體重去到1270啦，我又企3米嘅距離，又係帶住一條長繩。依家我一叫一舉手嘅時候，佢嘣一聲佢就飛上嚟嘅時候，咁我就知道啦。哦，我就算換陌生環境，我嚟到呢一個1270嘅磅數，佢係會即刻衝過嚟嘅。咁我就會知道我以後要佢自由放飛嘅時候咧，我要將佢保持喺1270呢一個體重上邊啦。咁好啦，我哋其實放飛咧，為咗唔會有出錯咧，其實我哋會喺嗰隻猛禽嘅羽毛上邊咧裝一個無線電啦。呢個無線電佢會發出信號嘅，有一啲就係一個比較簡單嘅無線電啊。佢飛走咗嘅時候，如果你見佢唔到咧，你舉高呢個接收器咧，你會收到佢喺邊個方向啦。咁但係依家我哋有更先進嘅一種儀器咧，佢嘅直頭係 GPS 嚟嘅，佢連住一個智能電話咧，佢有衛星導航嘅。咁就算我隻猛禽飛咗去300公里啊，甚至乎1000公里，只要我睇一個電話咧，佢係會連住個 Google Map，我係會睇到佢喺世界每一個角落，只要佢仲有帶住呢一個 GPS 嘅時候咧，我都可以睇到佢喺邊度嘅。咁你只需要揸車去到嗰個地方啦。咁因為除非佢自己開始打獵，佢成功咁獵食啦。咁如果唔係佢飛到嘅地方咧，佢挨餓嘅話，佢一見到你攞嘢出嚟引佢咧，咁因為慣咗佢同你有一個 bonding 啦，有個關係啦，同埋有一個信任喺度啦。咁同埋佢係取易不取難嘅，佢見到話你揸住隻鴿喺度引佢食，然後自己打獵咁痛苦咁難，咁佢梗係飛翻嚟你嗰度容易啲啦。咁當我哋可以去到自由放飛呢一個水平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俾佢帶住呢個無線電啦，咁樣等佢放飛，避免咧佢會飛走咗唔翻嚟啦。咁樣由0開始去到自由放飛咧，就係咁樣訓練咯。而下一步咧，就係教佢打獵啦。咁你話教佢打獵，其實呢一句就唔係好啱咧，因為佢本身嘅本能，佢就係識得打獵嘅。咁其實我哋只不過我哋教佢嘅嘢係配合人同埋配合獵狗，容許人同埋狗幫助佢一齊合作咁打獵，咁為之英獵。基礎嘅訓練咧，就係2方面進行啦。第一步咧就係要做呢個 manning 啦。manning 嘅意思就係其實講得廣東話講得到位啲咧，就叫俾佢吸下人氣啊，俾嗰隻鷹吸下人氣。咁當然就唔係好似僵屍咁吸你啲人氣啦。意思就係你要好似玩雀咁，成日撚住籠雀咁樣撚熟佢啊！唔係講粗口啊，撚手小菜個撚啊嚇，剔手邊一個自然嘅言字啊！即係廣東話咁樣講咧，我覺得係到位啲，撚熟佢。點樣為之撚熟佢咧？就係你要花好多嘅時間，等嗰隻猛禽同你有好正面嘅接觸。點為之正面嘅接觸咧？即係佢覺得企喺你個手套上邊啊，或者坐喺你身邊周圍嘅環境咧，係第一好安全啦，第二係對佢有着數啦。咁着數當然係食嘢啦。咁你要判斷得好好啦，因為如果你俾佢嘅嗰個干擾啊，或者對佢嚟講係壓力咧，
嗰個壓力唔夠嘅話咧，太過輕微咧，即係如果嚟嚟去去你都係坐喺一間冇人嘅房裏邊，咁根本對佢嚟講係冇刺激嘅，咁佢梗係唔會撲啦，佢亦都唔會驚啦。咁但係嚟嚟去去咧，佢坐喺呢間房裏邊咧，佢唔會因為咁樣喺度俾你每日咁同佢坐，陪佢坐1個鐘，咁你坐咗10日，佢唔會因為咁樣而令到佢可以承受到更大嘅外界嘅刺激或者干擾嘅。咁你必須係喺一種低壓力嘅環境嗰度開始先。咁例如譬如我啱啱開始訓練一隻由零開始嘅猛禽先算啦，鷹又好，隼又好，雕又好啦。咁 manning 呢一步咧，就係我要一開始喺個好安靜冇干擾嘅環境，因為對佢嚟講，佢啱接觸我咧，我已經俾佢一個好大嘅壓力㗎啦，佢會好驚我嘅。咁除非呢就係 social imprint，就係佢係繁殖人去養大佢，佢見慣咗周邊嘅嘢啦。咁但係因為我始終係一個陌生人啦，咁所以佢仍然係會覺得有啲壓力咁樣嘅。所以第一步咧就係一間冇乜干擾嘅房啦，好靜㗎啦。咁我同佢嘅接觸啦，係就算陪佢坐，就算頭嗰1-2日佢唔食嘢都好啦，我陪住佢坐咧，等佢習慣我嘅存在咧。如果佢唔撲，佢唔發毛嘅話咧，呢一個都係一個正面嘅接觸啦。咁但係你一定要提升嘅，你提升嘅時候，可能一開始你就會由呢間房啦，去你嘅花園冇咩干擾嘅環境度帶佢行下啦。咁如果你嗰隻係隼嘅話咧，隼嗰個傳統就係我哋會俾佢戴鷹帽啦，嗰個頭套啦，笠住對眼，等佢見唔到啦。咁如果係鷹嘅話咧，譬如蒼鷹嘅話咧，咁有啲人會選擇用鷹帽啦，有啲人唔會啦。咁呢個亦都係要視乎翻嗰個訓鷹師同埋嗰隻鷹嘅個性而定嘅。因為如果蒼鷹嘅話咧，佢年紀比較大嘅蒼鷹咧，可能如果過咗1歲嘅話咧，你依家要教佢戴鷹帽咧，可能你一笠咗頂帽落佢個頭度嘅時候咧，佢會好緊張嘅，佢嗰啲爪全部收緊晒，佢好惡嘅。佢唔似得隼咁樣一蒙眼嘅時候佢就冷靜嘅。咁呢個係視乎嗰個蒼鷹嘅年紀同埋個別嘅蒼鷹啦。咁如果你係慣性用鷹帽訓練嘅咧，你要習慣嗰隻蒼鷹係年紀好細嘅時候，你已經教佢戴鷹帽嚟杜絕呢個佢一戴鷹帽就好緊張啊、爪緊啊，有個 aggression， 有一個攻擊性咁樣嘅問題啦。所以manning 咧就係做一啲咁嘅嘢啦，帶佢適應唔同嘅環境啦。咁由於咧今日講到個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就要等到下一集咧先可以詳細咁繼續講落去啦。哇！聽到我好感興趣又歡樂，即係話歡樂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間同大家講拜拜，拜拜。